個落台得啦嚇。幫我哋專業嘅推下。你都要參加嗰個我哋有兩個 A 輪啊嘛，知唔知啊？參加我同阿新聞我話參加如果你選個唔鬼佬好啲得㗎嘛？睇講嘅，我因為班我差，我話我都唔去嘅，我係啊，我話點解我都唔去？我話唔班點啊？佢係咪班就講4廿跟住嗰班人揀咗代表隊之後，嗰時候啲大你放心我知道啦，即係話點解咧？佢多人好，你做多啲嘢開咗班啊！即係唔使話我選嘅我哋佢講嘅，你可以咪選我之後咧，好啦，嗰啲我覺得你點解咧？如果你即係變咗國家隊嚟，好似嗰度冇過嚟，冇過嚟，冇過嚟，低住係嘛？澳洲一定要做嘅嘢，都係咁嘅，都係咁。係啊，之後咧，你知唔知係點開始然之後雙方即係你選唔到場，係嘛？我始終有人好高光，佢好睇你嘅體質啊，唔係佢睇咗佢就講咗啦，嗰個有冇睇你都有咗講咗佢係點咧？佢一班人，睇下佢報邊一組，睇下呢集係啊，佢點樣翻嚟比較係可以出嘅咯？睇下啲年齡啊，嗰年齡原來喺60上所以60加又有就唔會兩隊咯，佢啲人
佢有冇出手嘅？唔係放就話，佢係講有話，我頭腦。